Hello，你好啊，芬啊！老師，新年快樂，馬上有錢，祝我哋小燕馬上懷孕。哎呀，thank you 啊，錯，嘿，經期都唔係月經不調，仲咁容易懷孕咩？講呢啲開心嘢嘅啊！要唔要我翻嚟過嚟民眾派封利是俾你啫，衰鬼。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你翻來啦，你喺邊度啊？你係你東鳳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我而家去咗康行，鄉下喺邊啊？雲浮啊，衰鬼。哦，你嫁咗去雲浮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去哦，翻雲浮邊度啊？雲浮啊，掃龍咯，衰鬼。哦，咁好啦，咁好啦。我冇失蹤啊，因為我要養把聲啊。咁你哋都聽到啦，我把聲音比之前好咗好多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，方娜？係啊，人又生得靚，又鬼死咁正。除夕快樂啊！咁多位朋友仔，咁我咧1月份我一般我都開播唔定時嘅，因為我要去做個檢查嘅，因為我把聲音咧應該要做個少少嘅手術。點鬼咩？你食少啲熱氣嘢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而家都係支氣管炎啦，同埋咧我個聲帶咁我都係有咧有少少問題啊。哦，咁可能係啦。你而家感唔感覺得到咧有少少沙噶？其實你把聲可能對住個咪就唔係覺得好沙。咁沙唔沙？而家咁樣講嘢，咁樣去乜嘢嘅話，沙唔沙？你哋講。我又唔覺得沙喎。你唔覺得沙係咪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覺得沙？沙唔沙？但係你把聲本身係咁嘅。我唔係嘅，你應該可以聽得到。我以前咧有好多個獨白咧，佢係唔沙嘅。咁我而家講嘢咧，我呢度咧係有少少，始終都會有少少沙。你個聲帶冇損係咪？沙唔沙啊，靚仔？會唔會有啲啲多沙啊？有冇啲啲多？始終都會有少少，係咪啊？唉，我今年嘅新年嘅願望就係識到大40個男朋友。我今年嘅願望咧，就係希望我把聲音可以變翻以前嗰把聲音咁樣，好輕微。好輕微我都改唔到噶啦，因為把聲音就係咁樣，可能一定要做手術先會變翻以前嗰把聲音。你好沙，我又覺得你唔係好沙喎，把聲。我已經好失落噶啦，其實我而家好恐懼啊！你盡量食清淡啲試試。唔得噶，唔得噶，因為佢已經係變成咗老癬啦，即係咧我啲皮增厚咗，我一定要割咗佢出嚟。割咗隻狗牌都割唔到要10零日啦，可能我都唔想噶。人世間咧有好多不如意嘅事嘅。咁有個朋友仔咧就建議我去其實我唔知去邊度好啊，我去廣州好啊，定係去上海好啊，定係去香港好咧？你做那個手術要去到那麼大的醫院做的嗎？其實咧，其實我好想去咧香港嗰間咧養和醫院嗰度做嘅。我以為你話去香港嘅妓院啊，嚇親我啊！養和醫院啊，可唔可以喺嗰度噶？去印醫唔得嘅咩？我唔識啊！你話我可唔可以100蚊咧？得唔得啦？咁你唔好做啦。吓？10000蚊你唔好做啦你。阿維生啊，你可唔可以覆我啊？我諗住咧 book 個位啊。你話我去年有啊？可唔可以咧？如果10000蚊嘅話咧，我都好想噶。可唔可以啊？阿金吉仔啊，我可唔可以聯繫下你啊，金吉仔？嗱，我放你落去先，我問阿金吉先吓。唉，金吉啊，金吉，你可唔可以覆我？有冇人去過養和醫院啊？如果你哋有去過養和醫院嘅，你可唔可以覆我啊？金吉啊，我其實咧，我諗住去養和醫院嗰度做噶。唔好諗啦。吓？我覺得你應該有一入去咧，第2日出翻嚟都唔止10000蚊啦。咩意思啊？我做個普通嘅嘢嘅啫。我估計咧，因為我把聲都係咁樣啊嘛。我曾經試過去過養和醫院咧，我有朋友話俾我聽咧，做一個聲帶手術咧，你預計大約7至8萬蚊到啦。吓？港幣，放心啦，你支付得起嘅，小燕姐姐。冇咁嘅樣啦。所以我把聲都係咁樣咯。計唔計檢查之類噶？包埋嘅，你放心啦，7至8萬蚊到，但係你仲要復診嘅，未計。
復診貴唔貴㗎？呢個係一般富豪嘅醫院咧，我就唔知個價錢啦。呢個就咩意思啊？富豪醫院嚟噶嘛，養和醫院係。咁嘅咩？不如考慮第二間醫院啦。哦，咁啲人話俾我知，叫我去嗰間，所以我唔識啊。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你做到嘅呢樣嘢。吓？係啊，做到嘅冇問題嘅，大約7至8萬蚊就好 OK 噶啦。哦，你諗下我把聲咁樣，又知道其實我都去唔到啦。哦，點解你唔去嘅？因為冇錢咯，係咁簡單。太恐怖啦呢樣嘢！我落去啦，唔好講嘢，你睇下我把聲，我驚趕走你啲fans 啊！哦，唔緊要啦，咁你把聲係咁樣嘅，你應該係聲大息肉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其實我都唔知啊，因為曾經我睇過私家醫生咧，醫生都話我聲帶有啲事啦，然後介紹我去養和醫院，就話俾我聽呢個價錢，所以我由得我把聲係咁樣咯。哦，我就啱啱入完養和醫院啦。哦，我想去啊，我想去咧，淨係訂金入去嘅訂金1萬蚊，未計醫療費，醫療咧1500蚊睇一次，即係個醫生入嚟望你一次就1500蚊，咁床費。佢會分幾個價錢俾你嘅，900幾蚊啊，1000幾蚊啊嘅床費，一日幾多錢另計，咁未計藥。如果我淨係入去驗腸同埋驗照鏡都要8萬蚊落樓。係啊，所以我就去養和醫院，我就8萬蚊落樓。所以我哋嘅 Micky 姐姐咧係一個富豪級㗎，所以我嗱，你係咪玩嘢啊？跟吉咗我拎你當吉咁跟啊！對唔住啊，Micky 姐，我真係啊，其實真係有7至8萬蚊啊，做一個你走做乜嘢啊？你就做乜嘢手術啊？要7至8萬。照鏡、照胃鏡、腸鏡。7萬至8萬蚊落樓，你未計埋落去。如果你個醫生收你1500蚊，最少1500蚊就巡一次，你俾佢巡一次，咪一日收你1500蚊咯。你入院咪斷900幾蚊至1000幾蚊一晚，再未加你訂床位嘅費用，你要碌卡先擺1萬蚊落訂金。係啊，我計下，即係我好似去到我診金要幾錢啊？你揾。好，嗯。